各位同學大家好 ，DSE 2024年第27條 MC。好啦，咁呢條題目咧就係考大家關於 money market 嘅。咁我哋先睇下咧條題目嘅情景啦。佢就話咧，假設而家咧有一個嘅 increase in tax allowance of salaries tax， 即係話咧呢一個嘅免稅額咧係增加咗啦，響交薪俸稅嘅時候嘅免稅額增加咗。咁呢個會點樣影響 transaction demand for money 咧？咁首先我哋要知咧，當如果個免稅額係增加咗嘅時候咧，第一個嘅影響就係話咧啲人咧嘅tax payment 咧就會俾少咗啦，因為免稅額增加就可以交少咗稅，咁然後咧就會令到啲人咧就可以多咗嘅可動用收入咯，可以攞嚟咧係去用啦。OK， 咁就可以 keep 住多啲嘅收入咧嚟到去用，呢個就叫做可動用收入 disposable income。咁當如果我哋多咗可動用收入去用嘅時候咧，我哋嘅 private consumption expenditure 咧都會改變嘅，就會點改變啊？就會增加咯，我哋就會多咗錢可以去買嘢咯。OK， 咁就會增加啦。咁結果咧，當我哋要多咗錢去買嘢嘅時候咧，我哋就需要有多啲嘅 money， 多啲嘅 cash 咧嚟到去 support 我哋呢一啲嘅 transaction 啦。咁所以啦，我哋亦都可以咧跳到落去，對於 money market 嘅影響就係咩咧？OK， 對於 money market 嘅影響咧，就會係我哋會有咧呢個嘅多啲啦。OK，more volume of transaction。係咪？我哋可以有多啲嘅 嘅 consumption 啦，所以就會有 more volume of transaction， 即係增加啦。於是乎我哋就要咧 more money to support our transaction。嗱，所以咧呢一度你就會見到啦，原來咧我哋響呢一個嘅免稅額增加嘅過程咧，最終係會影響到咧我哋嘅 money market 嘅。咁亦都即係話我哋嘅 money demand for transaction 咧，或者叫做 transaction demand for money 咧就會增加啦。好啦，咁由於我哋見到啦，第一個答案增加啦 ，transaction demand for money 增加啦。咁我哋可以查咗 C 同 D， 然後可以睇埋下面嗰句啦。咁最後會點樣影響 equilibrium nominal interest rate 咧？嗱，咁由於而家我哋已經講緊喺 money market 嘅情況啦，我哋知道咧 transaction demand for money 會增加。咁結果咧，我哋可以用咧 money market 嘅圖咧嚟到去分析下，究竟會點樣影響 nominal interest rate。咁 money market 嘅圖咧，其實 y-axis 咧其實就係 nominal interest rate。咁點解啊？因為 nominal interest rate 嘅意思咧就即係price of using money 咁解，咁跟住然之price of holding money 咁解，咁然之後咧呢一個嘅 x-axis 咧就係 quantity of money。所以啦，當如果我哋而家 transaction demand for money 上升嘅時候，而我哋假設其他嘢不變咧，咁我哋就先畫翻呢一個嘅 money supply 喺幅圖嗰度，然後啦 transaction demand for money 如果上升咧，就會令到我哋 money demand curve 咧就會 shift to the right， 咁即係話最終咧係會令到我哋嘅 nominal interest rate 咧就會由呢一個嘅我假設呢個叫做 N1 就會升到去 N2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見到啦，答案就會係 A 啦呢一條。